呢個太難啦。Hello， 各位家長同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我哋一齊嚟睇下特殊份數簡便運算。咁我哋仔細觀察一下下邊嘅份數有咩共同點呢？分子係一，分母唔係一。對於咁樣嘅份數，我哋可以咁樣嚟簡便運算：兩個分母相乘做新嘅分母。呢條題就係4乘以5等於20做新嘅分母。兩個分母相加做新嘅分子，4加5等於9做新嘅分子。咁下邊呢個一樣係兩個分母相乘做新嘅分母，3乘以8等於24。兩個分母相加做新嘅分子，3加8等於11做新嘅分子。咁樣就可以又簡便又快速咁計出答案啦。你計啱咗未啊？